啱先我都係落下停㗎。冇位啊！唔該 Alan， 哎呀可惜。你傳波傳得好快。哎呀，入咗，射中自己人嘅腳，入咗4個。喂，唔好係咁講比數啦，記住咪得咯。太未夾過啊！太難踢啦。收位。做咩條？唔知，理得佢。咩啊？笑未笑咯？好波啊 Alan 好波。中國睇位置咁太差啦。佢自己話打左邊，但係成日偏咗去右嗰度。佢話佢雖然有速度有心嘅，但唔識用。唔識用。其實佢有嘅，可以練嘅佢哋。好波 Alan 好波。Alan 反而我覺得 Alan 可造之材啊！好波。中間。OK 啊，唔差。哦。係啊。會。脱七球唔可以啫，巴西脱七球啊！快交輸啦！皇馬都輸球啦。係啊，皇馬輸4球啦。好啦，而家評述員多1個啦 ，Aaron 都加入埋評述員戰團。評述員戰團係啦。好啦，而家英國斯朗拿度攞住個波，後爭俾個肥閪，肥閪點樣又彈翻俾斯朗拿度，唉爭呢把比例。好啦 ，Alan 攞住個波 ，Alan 啱啱加盟華人足球隊，可造之才，係一位可造之才。屌鬧聲！所以我做評述員嘅話，真係第一個俾人炒。好啦，而家阿 Arnold 就準備逼搶啦，但係逼下又唔逼。可以入到波嘅。入到波嘅。爭少少啦，啱先都。Aaron 講得靚啊，真係爭啲，唔好彩。哇！空坑佢靚到，位置感太差啦，大家都你睇，有啲突然之間又唔知去咗邊度。靚啊！可惜名數咗就死啦，死啦！哇！英國斯朗度有嘅，好中意呢條友，佢嗰啲踢法真係好。佢又唔矛，唔矛，又唔串，係啊！團隊即係個樣成個張伯斯咁，幾靚仔，但係似張伯斯推咗，真係快。錄緊啊！錄緊啊！但唔知錄啲咩出嚟。一下哇，好波啊 ！Wangas 神救 Wangas， 仆街啊！喂，好波，啱來靚波。做咩啊？唉，爭埋咗。啱來應該俾波嘅時候唔俾，係唔應該俾嘅時候就俾。你落啊！你落。喂，靚波，好攰，係嘛？都攰嘅其實。好波啊！但係你睇得真係好，第一次算係咁啊，一啲都唔協喎你。大支持者，宏大支持者。跑前面。翻咗。哎呀，有冇提醒我呀可惜，哇！斯朗，哇，神交！我都唔知你錄緊啲乜嘢喺度。嚟啊！係啊！兩波雷坤，哎唔係喎，係咪雷坤嚟？係啊！射得，俾中間。哇！歐斯贏波，靚波！歐斯贏波，耶！好讚啊！
我點解呢個錄電話咧錄下咧斷咗嘅，跟住又係啊，但我冇撳掣喎啱先。唔係唔緊要，幫兩幫，自己帶俾前面。哎呀，差少少，快啲啊！歐斯入嚟係勁咗嘅，嗰啲防守嗰啲前場防守勁咗。換人，使唔使？潘陣。攰啊！一運，保穩好，有冇好啊？保穩。我攞。你入嚟啊！我攞。你唔上？唔使啊 ，Evan 上先。我睇多一陣。打左邊 Evan。後球。後球。哇！歐斯勁嘢喎！入咗咩？入咗。入咗啊！好波！歐斯靚波！睇住 Evan， 靚波唔緊要。靚波咁多位，好波。